2024 KCCS F11 咁我哋第一個咧係點隻 LED 屏底嘅按鈕啦，咁但係新用到係加速界，睇真係前鏡嘅咁啊 GPIO， 第二個係藍牙啦。咁我哋嘅理念係提升釣魚效率，降低釣魚難度，保護生態環境，促進釣魚運動嘅發展啦。咁都好讓我哋咁對未來工作未來嘅紀念。咁我哋首先可以見到嘅結構係有個魚鈎喺上邊啦，咁就會見到一個好似轉嘅嘢啦，咁我哋會多個度嘅展示咁樣啦。咁我哋嘅方法係用 micro:bit 去連接佢啦。咁 micro:bit 上面都有寫腎臟同埋火，以及前面都有提到佢如何用 micro:bit 去令到佢喐起嚟啦。咁我哋之前係冇咁使用啦。咁我哋如果撳 micro:bit 開始咧，我哋就要自己去下降去到一個河頭上邊啦，就會見到釣到魚上嚟咧，佢就其實會發出警告啦，係即係發出聲音啦，會收到 message 話係釣到魚啦，咁佢就會自動釣起嚟啦，咁就最後釣到啦，咁就減隻